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，因為俾我停播咗一段時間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生活就大改變啦，多咗個人仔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人仔啦。咁所以我就已經再冇時間得閒拍片，又其他或者諗題材性啊。復出翻咧點解咧？因為決定咗去重玩翻一啲嘢，大家都同大家講報噶啦，所以就重新拍片啦而家。咁但係到我而家拍片都係講嗰句，都係不定時噶啦，唔會以前咁一個月一條片啊或者咩噶啦。因為而家咁我要玩啲咩？今日都係拍條開箱片嘅。咁拍啲乜嘢咧？就係呢個啦。Gundam Card Game 新出嘅 Gundam Card Game 嘅遊戲卡。咁以前我都玩過 Gundam War Card Game 嘅。咁咧，我就嗰時因為係後來有啲，因為以前有間卡鋪成日玩，但係後來接咗之後就再冇人玩到啦。咁佢而家就最近就知道翻消息。就有呢個 Gundam Card 重新出過，不過可惜我係比較遲知嘅，所以我好遲先，而家4月先嚟到手。原本就訂咗話3月到嘅，再變咗4月。去但係12月中嗰時已經開始有呢樣嘅 beta 版嘅 Gundam Card Game 訂㗎。咁佢7月先叫正式發售嘅，有正式嘅push 嗰啲食嗰啲嚟賣嘅，而家可以接受預訂㗎啦。咁我哋中途參加過一啲試玩會有剩啦，咁已經都攞啲特別卡嘅已經。咁咧，我覺得好多人都開咗箱，其實我唔多講咁多嘢啦。咁咧，佢都有張 LR 卡送嘅片嗰度。咁個 LR 卡咧就有3款嘅，有突擊高達、RX-782同埋 Wing Gundam。但呢3張係隨機 random 送一張嘅。好，咁裏邊咧佢仲有啲即係將來會出嘅 Gundam Card Game嘅卡包嘅。不過佢就仲係寫啲 beta 版嘅，即係個左上角仲寫住，即係亦都好多話可以攞嚟比賽可以成嘅。咁將來再更新版就唔知啦。好，而家拆嚟睇下。好，咁而家打開佢啦。咁我而家第一張 LR 卡咧，即係話呢張免送嗰張就係 Wing Gundam 啦，就呢張 Wing Gundam。我 OK 啊，我都諗住砌呢副 Wing Gundam 嘅 deck 㗎，你中呢張正 ，yes， 好嘢，中意呢張。好，咁有啲說明書啦，呢個就咁咧有張紙嘅，就話咧嗰啲卡包啊。同埋嗰啲嘅 deck 喺度，同埋嗰啲叫傷害值色仔嘅，係翻到先睇啦。咁呢度咧有闊卡咗，咁咧係有啲叫地嘅嘢啦。咁佢有樣嘢叫閃咩地嘅，即係成張嘅地嘅形係閃嘅。咁啊特別卡，唔係盒都有嘅。咁睇下中唔中先呢盒。哦，冇嘅，係中普通白卡地嘅。即係如果係要閃地嘅，就係成張閃嘅。咁就呢啲唔同嘅卡啦，卡組啦，係啦，好多嘅啲基本卡組打得其實夠你砌副 deck 嘅，去插埋呢啲包裝嘅話都可以。好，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呢度有幾包先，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有16包卡嘅。咁咧全部都未拆㗎啦，當然就。咁我咧就聽聞就話有啲叫2畫卡嘅，咁啊將佢拉黑色嘅益滿嘅慈愛咧。據聞話值3-4千蚊，好勁嘅，係啊呢張。咁咧就係好多都2畫卡，好多款都有2畫卡，即係高達有2畫卡，雷射大炮有2畫卡，好多款都有2畫卡嘅。咁咧就話咧係一箱，即係呢個叫即係一盒啊，佢一大箱有10幾盒嘅，跟住就話得1盒係先至有2畫卡嘅啫。但嗰個盒2畫卡係咪真係最嗰張加少張入未必一定係嘅？我見有人爆箱係得馬沙嗰張最唔靚嗰張2畫卡嘅。好啊，咁我哋開始拆卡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或者我會剪晒開佢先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再一次咁逐筆拆嚟睇。好，而家開始剪咗先。好，咁而家開始剪晒啦。咁就而家我都開始嚟逐筆拆啦。好，睇下第一版佢做咩先，可以。見神渣古、突擊高達、鐵球、戰艦，睇下先。仲有一張我手呢個 R 喎，哇，就係呢張，好彈咗先，跟住入咗卡套先。哇，第一張就開中 Unicorn 啦已經。好，分開擺先咯，呢啲白卡就好，跟住就第2包。哎呀，跌咗添，好耐冇拆，好耐冇玩卡嘅，已經真係冇刪晒。好啊，有咩咧？有呢張益滿嘅詞外，不過呢張係普通版嚟啫，唔係特別版啦。迎擊
命令。咁呢張好多普遍都有嘅。好，呢張都係 R 卡嚟嘅。咁彈下先。好，第3包啦，而家。第3包。LR 喎，係 RX182 LR 啊！好，下一包。有巴拿吉。呢張魔女啲花架都好用嘅。如果砌白色 deck 嘅話，呢個係可以彈翻人哋上手嘅。呢張都唔差，呢張我好中意嘅張。呢張砌 deck 都好有用嘅。好，再下一包。又第二張一換詞喎，正。哇！完美突擊高達啦，正啊！呢張我都好緊要，我砌 deck 有用嘅呢張真係唔係講笑呢張。好，4、5，好，第6包嚟㗎。馬莎專用渣古呢張都唔差嘅，因為佢會話如果專用機成立嘅話，就會連埋馬莎嗰個駕駛員啊，就會有高機動呢個效果嘅，咁就係冇人能擋嘅。呢張幾好，呢張砌得都係必到時都必落嘅，啲砌綠色嘅，有幾乎都必落嘅。好，第7包跟住。雷射大炮都唔差，呢張就自好多人見好多人都落，呢張幾好用嘅都。不過我就冇打算砌藍 deck 住嘅，我打算諗住砌綠白 deck 咯，諗住可能台上。好啊，跟住第8包啦，已經開咗半啦。哦，嗱，呢張真係啲快地呢張，我唔緊要呢張，算啦。好，攞翻嚟先。跟住第9包，又係食大炮，係會有重複㗎，即係唔係代表一定冇重複嘅，即係一定要有啲卡一定要係有一樣嘅，即係2、3張有成嘅。好，已經第10包啦，咁快嘅真係。睇下先，有冇好嘢？白色。哦，哇！又係完美突擊自由高達啊！呢張好，咁睇下有啲咩啦？因為點解我想白色？因為我都想要嗰張二畫版嘅滿億嘅慈愛，不可惜。冇可能，我預咗冇乜可能，因為真係太少人中呢張，好難呢張嘢真係好難中，唔係講笑。我見人都爆成箱都得，都中唔到，爆2箱都中唔到，超恐怖真係。好，下一沓。冰根林係啊，呢張就係我同大家都見到嘅，佢本身裏邊卡包都有張 LR 嘅，即係同埋我初頭第一張就係呢個係啊，一模一樣嘅兩張係。大家睇翻係啊，一模一樣嘅，都係兩張冰根林嚟嘅呢張。係啊，好，咁我要俾針落嚟先。呢張係我砌落 deck 都要必落嘅張，同埋背心大師即係希羅有夾埋一樣係好癲，佢有啲叫突破咧，可以打人哋基地好痛嘅會。好啦，而家砌190、第12包啦，哇！就嚟搣完喎，會唔會有2畫咧？會唔會有可能2畫咧？再睇下先。又係馬莎專用渣古。已經12張啦。好。跟住再收翻4包，咁我4包用個2畫會唔會？又係中呢張立住國民嘅，都係快卡1張中咗。呢張其實效果就係只係指所有機體都全部加2嘅攻擊力加2，咁其實打爆人哋都 OK 嘅，佢就真係難用啲咁但我覺得就麻麻地好用咯。呢張就真係，因為主要打人哋基地，主要都係
就算有100、1000度血彈嘅基地，都係扣1度嘅啫，都係當1度咁扣嘅啫。好，下一包啦。係啦，就呢個就話之前有高機動嘅，會有高機動嘅功能就坐呢個馬莎啦，就係。好，睇下先。哦，風鈴。風鈴呢張咧，我就麻麻地，因為學完嗰啲嘛，我想主要想砌 wing 同埋 set 嘅可能混合多啲，應該都會比較係。好，最後2包啦，咁究竟會唔會有2畫咧？M1。哦，特技高達 LR，yes， 呢個就係幾乎都係要落嘅啦，呢張卡真係。呢個真係呢張真係正用，呢張就好用呢張卡。呢張又係我落得必用嘅，所以一定要嘅呢張。好，最後1包啦，會有2畫。但通常都冇2畫，因為通常2畫係中間，我見人開親到中間嗰幾包嚟嘅都係。咁中間有啲拆晒咯都。哦，係冇嘅，係冇2畫嘅。咁呢個沙多高達其實就麻麻地好用嘅都係。哦，咁好啊，拆晒啦，係啊。咁就呢16張卡就齊晒啦。咁就有邊16張咧，都俾大家睇睇啦。係啦，咁就呢16張卡啦，獨角獸高達啦，有782機體一陣陣。冇錯，咁就 Wing Gundam 同埋特技高達。好，咁今日我條分享片就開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，多謝我都係不定期更新嘅，再會係啦。咁如果下次我都繼續可能話呢跟我都會有爆盒又成，到時我會可能變到呢個科，即係都變翻係爆盒多，或者有時日常都如果得閒嘅做再拍翻再剪翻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大家下條片見，拜拜。